好，震卦嘅卦名同其他卦一樣啦。我哋係會去研究下嗰個卦嗰個名稱嘅，因為咧呢個名稱梗係有原因㗎。咁佢可能係有助我哋去推理下呢個卦係講乜。點解我哋要講咗嗰個故事上回故事先呢？因為我哋知道64卦咧，其實佢係連續嘅故事，即係接住落去嘅。咁我哋知道咗啱啱上一集講到乜嘢，咁然後就再加埋而家睇個卦名，就容易啲去推理啦。OK， 嗱，即刻睇啦。震卦，震卦個卦名咪就係震咯。係唔係咧？係唔係咧？咁其實就可能唔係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呢個震字咧，其實我哋揾唔到佢嘅金文，即係或者係暫時未發現啦。咁我哋另外一個成日都參考嘅咧，就係馬王堆白書，即係你簡單講就當係另一個版本嘅周易啦。咁喺馬王堆白書入面咧，佢就唔係寫震嘅，佢係寫係神嘅。即係冇咗上面個羽字，就咁寫個神字。咁震卦咧，我哋陣間會睇到啦。即係震來厲，即係其中一句震來厲。咁而家畫面我哋見到啦，佢寫神來厲。我哋睇到個震字，佢寫神嘅。咁金文咧，我哋暫時未揾到嘅。甲骨文有冇咧？甲骨文就有喎，但係咧就咁樣寫嘅。其實咧上面咧係個神字，下面咧係個子字。咁樣呢個卦。咁以周文王寫易經嘅時候，佢一係就係金文，一係就係甲骨文。所以有個羽字喺上面嗰個震咧，就應該係未出現嘅當時。咁未出現就當然佢個原意就未必係用嗰個意思去解讀啦。好，咁我哋從甲骨文呢個震字嚟睇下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見到咧，無論係邊個版本咧，其實個關鍵咧就係個神字，係嘛？就算我哋今天嗰個震字下面都係個神嚟噶嘛。其實關鍵係個神字。咁神係點解咧？咁我哋睇啦，呢個神點解咧？其實呢個神係咩嚟嘅咧？我直接講嗰個我認為嘅意思先啦。至於點解咧，我而家即係將會咧就係拆開另一條片去解釋啊。因為我即係有朋友同我講咧，就係唔係個個人都有興趣知道嗰啲字嘅原因，即係個解釋，淨係有興趣個卦啫。咁都係嘅，我亦都唔想條片太長咧，所以咧可能我而家會拆另一條片。直接講啦，呢個神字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其實佢係一種農具嚟嘅，即係以前古時候一種農耕嘅工具。其實就係點樣咧？佢係一種以拖拉嘅方式。我哋睇埋幅相啦，下面就有幅相，縮細啲。用一種拖拉嘅方式，要嚟做乜嘅咧？要嚟犁田、翻土，然後同一時間咧仲可以播種喎。咁樣嘅一個工具。咁佢係拖拉嘅，即係用人力或者用牛啦。用馬啦，即係用動物嚟拉啦。咁一路拖拉嘅時候咧，咁就會造成震動啊，強烈嘅震動。咁一路震咧，因為你個地下其實泥嚟噶嘛。咁你咁樣拖咧，咁當然會震。咁一路震咧，喺嗰個我哋見到佢有個兜啊，係咪？個兜上面咧就放咗啲種子。
咁一路震咧，一方面離開嗰個泥土啦，同一時間咧嗰啲種子咧就會平均咁樣跌落去啊！其實即係播種。點解會平均咧？咁如果嗰隻牛拖拉嘅速度，即係嗰隻牛行嘅速度咧係平均嘅話咧，咁其實嗰個震盪咧個頻率都係接近嘅啊！即係當然係唔係好準確啦，但係基本上就係接近啊。咁去到日後引申咧，就係點解係時辰啊嘛嚇，同時間有關。嗱咁嗰啲咧，我會分拆另一條片去講嘅嚇。有興趣嘅就到時睇嗰度啊。咁其實依個工具就係神啦嚇。咁我哋講翻震喎啊，震咧就甲骨文我哋話神指就係震。咁其實佢個意思咧就係咧嗰個地下就好似泥田一樣啊，被翻開晒，而活動咧係停止嘅，即係唔敢行、唔敢喐、做唔到嘢啊。個地下又翻開晒，咁所以其實係乜嘢咧？冇錯啦，其實就係地震啊！震卦其實就係講地震。咁有啲朋友就話唔係喎係雷喎，因為雷雷震啊嘛。咁我想講就唔係嘅，即係嗰個雷咧，佢係嗰基本八卦其中一個，其實佢係象徵住、代表住憂慮咁嘅意思嚇。咁你憂慮自然就係會動啦嚇，即係有啲動作去做啦。你逃走啊，或者做一啲準備功夫啊，嗰個就係動。其實動嘅之前呢，就係憂慮。古人其實好直接嘅啫，佢哋平時望到嘅就係個大自然。咁然後對住嗰啲山山水水、風啊、天空啊咁樣打雷啊。佢哋個直覺係乜嘢？其實就係嗰個意思啊！打雷就係點樣咧？就係會好驚啦啊，同埋係好突然啦啊，就好擔心啦，唔知發生咩事。嗱，嗰啲將來有機會先再講啦啊！個八個卦到底係咩意思啊？係唔係今天講嗰啲離中虛係咪嗰啲咧啊？將來再講。嗱，我哋知道首先震卦咧就係地震啦，我好直接咁樣講嚇。係啦，即係可能我就會另外再講啦，解釋呢個震字啦。OK，嗱，除咗從個寫法嗰度去睇咧，我哋不嬲咧都會係從佢個讀音再去估下佢有冇其他含義啊。因為我哋發現係有㗎啊。64個卦，每一個卦嘅卦名，佢個隱藏咗另外有一啲含義咧，係同佢係諧音嚟嘅啊。咁震又點咧？震卦咁我發現咧，可能係同個婚字有關喎，居然啊，震同埋婚，結婚個婚啊嚇。咁地震同結婚有乜嘢關係咧？咁係有關係嘅嚇，我哋睇到爻辭就知道啦。啊，呢個唔係我講嘅，爻辭講嘅，我哋睇爻辭就知啊。同埋頭先我話地震唔係打雷，咁亦都唔係嗰啲打仗啊，唔係打仗，唔係打雷，而係地震。睇到爻辭就知啊嚇。OK 嗱，同結婚可能有關，婚媾。咁另外同呢個震又有冇關係咧？呢個剔手邊呢個振作嗰個震，咁有關都唔出奇嘅啊，因為首先佢已經有呢隻字啦，當時有甲骨文啦。咁點寫咧？甲骨文其實就係我哋畫面見到上面咧嗰個係個神字，就係頭先嗰個龍句嚟嘅，其實係下面有個子字。但係左手邊咧就多咗個行字啊，嗰個雙企人啊，我哋話
其實呢個就係個震字，咁好清楚啦。其實佢個意思咧就係地震，然後嗰個地震嘅時候咧就要尋求一條出路啊，即係揾出路。所以震咧就係即係振作啊，即係咁樣嘅意思。咁呢個卦有冇咁樣嘅意思咧？咁都冇話冇嘅，因為成個卦係講地震嘅，咁佢梗係求生㗎啦嚇。OK，嗱呢兩隻字唔關係啦，我唔講啦。OK，嗱咁我哋清楚啦，震卦係講地震。好，我哋陣間睇爻辭就知啦。